歡迎 Albert join 我哋啊！多謝晒兩位啊，好開心啊，可以開咪啦！好咁首先都要你解釋翻少少啦，因為都知你係醫藥通嘅創辦人啦，同埋好 focus 喺 self care 咁嘅設計。咁可唔可以解釋翻乜嘢係 self care 先啊？好，咁不如我會好啦，介紹下自己先，好啊，多謝先，唔好意思。唔緊要嘅。咁我叫 Albert 啦，咁就其實我都創立咗醫藥通呢間公司大約5年㗎啦。咁就點解我會搞醫藥通咧？或者係最主要就係其實我自己都係一個長期病患嘅一個患者嚟嘅。咁但係因為我本身係有一個叫做免疫力系統嘅問題啦。咁我係有嗰啲叫做類風濕性關節炎係啦，類風濕性關節炎啦，咁所以咧其實都需要打針啊，長期打針嘅，咁所以可能會每6個月就要睇一次醫生啦，攞藥嗰啲咁啦，咁都係醫院嘅常客嚟㗎啦。咁但係周時咧，我哋排隊去攞藥嘅時候咧，都見到好多人特別喺醫院嗰度攞藥咧，都好多人咁，前面仲有好多公公婆婆啊，或者其他人啊，種種人啊，咁其實。你知咁多人嘅話咧，啲藥劑師咧其實已經好盡力咧去解釋翻俾咧啲朋友咧點樣去用藥嗰啲嘅。咁但係奈何咁多人，佢亦都未必可以有咁多時間去講得到咯。咁我話俾你呢隻藥新藥嘅，呢隻藥係點樣食嘅，呢樣藥係點樣嘅。咁其實一個老人家原來食嘅藥咧，閒閒地咧係7、8種、10種、10幾種都有嘅。咁你點樣可以用嗰分零2分鐘完全去解釋俾佢聽咧？咁其實好有挑戰性嘅。咁你仲要拎完到翻屋企之後咧，要記得去點樣用喎，仲可能要記多幾個月喎。仲有陣時唔單止自己藥，仲要顧埋屋企嘅可能其他另外嘅老人家。咁我諗緊，其實會唔會有啲方法可以令到咧啲藥物咧可以更加容易去明白咧，或者佢哋可以更加容易去記得到呢樣嘢咧？咁其實外國會有一啲叫做藥物圖標嘅，其實就好似咧我哋細個學交通安全嘅時候咧，我哋會認識啲交通標誌咁樣。原來呢個車係代表咧係單線行嘅，或者係呢個咧係有間學校，即係代表有學生喺附近咁樣。咁其實假如我哋諗緊，假如啲藥物嘅話咧，例如可能有個朝頭早嘅，有個太陽嘅，有隻雞，或者臨瞓嘅時候咧有張床嘅話，咁會唔會好容易咁樣清楚咁樣可以間接咧去講解俾一啲老人家或者係其他唔識睇中文英文嘅朋友睇到，原來起碼有個公仔好似 emoji 咁樣去睇得明白咧。咁所以個出發點咧就係我哋會希望用呢啲叫 pictogram 嘅嘢咧，去令到啲藥物嘅資訊咧會更加 accessible 俾所有人。咁呢個就係個始源咯。咁當然啦，我哋做嘅時候都會發覺就係，喂，呢樣嘢其實香港 work 唔 work 㗎，外國 work 唔 work 㗎。咁其實我哋都做咗好多 research 嘅，原來發覺唔係我哋即係諗出嚟啦。其實第一樣嘢就係呢一樣嘢喺例如台灣啊、喺美國啊、喺其他唔同地方都有，即係用 pictogram 去介紹藥物嘅。第二樣其實香港10年前咧喺理工大學咧有啲學生咧都做咗 research 去用呢啲 pictogram 去做呢樣嘢嘅。咁發覺其實係 work 嘅喎，只不過冇實踐咗。咁所以我哋就膽粗粗就係，不如我哋又唔係一個 designer，又唔係一個藥劑師，不過我哋想將呢一樣嘢推廣俾社會，咁所以就成立咗醫藥通去做呢樣嘢。就係首先第一部分就係想利用一啲叫做藥物圖標咧，去推廣藥物嘅資訊嘅普及性啦，藥物嘅教育嘅普及性啦，令大家更加容易去掌握點樣去用藥，去令到自己係啦，好似喺 community 裏面、社區裏面咧，更加即係老人家就 aging in place，或者其他人嘅時候嘅就更加會容易點樣正確用藥咯。我覺得好好，因為唔單止個老人家或者唔識睇中文英文嘅人士啦，因為其實可能我自己聽完嗰1分鐘嘅簡介我都唔記得嘅。同埋我發覺好多人而家即係就算睇文字都會覺得好懶啊，所以其實 pictogram 真係好方便。同埋萬一如果第時touch wood 啦，如果咁啱喺街嗰度唔知發生咩事，咁你又需要你啲藥嘅，咁呢身邊嘅人都可以幫你睇翻呢啲 pictogram 去明白你自己身體發生緊咩事，需要啲咩嘅。因為特別香港咧，除咗當然自己攞藥嘅時候啦，香港都好多照顧者，特別可能我哋有一啲朋友屋企有工人姐姐嘅，咁好似我婆咁樣啦，我婆走之前都有工人姐姐，咁印尼嚟幫手嘅，咁佢都睇唔明中文英文㗎，咁所以我衣仔上面就寫翻啲印尼文咯。
咁但係我阿姨係一個咁啱係一個退咗休嘅藥劑師，咁佢真係揾翻啲文，然後寫翻落去俾佢啲即係屋企個姐姐去睇。咁但係即係呢樣嘢唔係淨係我哋屋企咁有呢個即係需要噶嘛。其實好多家庭都好多唔同嘅照顧者去照顧啊嘛。咁點解唔將呢一樣嘢可以更加容易去教導到其他人咧？咁呢個第一樣嘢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其實好多時候照顧者去照顧人食藥嘅時候咧，好擔心，會唔會俾錯藥佢㗎？朝頭早嘅會唔會俾咗夜晚食㗎？咁其實對於啲照顧者嚟講咧，佢睇得明或者去更加有信心咧，去知道啲藥係點用咧，對於佢哋嚟講照顧嗰方面咧，佢都安心啲。因為通常可能1至5就可能姐姐照顧，禮拜6日就可能屋企人照顧啦。咁你突然間要我照顧，咁我都要明白啲藥點用㗎。咁好多時候就可能擔心啦。咁所以我哋其實做過一個 research 就係咧，其實呢啲藥物圖標咧係咪淨係幫啲老人家咧？可以咁講，老人家就實在話自己好叻嘅，一定會自己識食藥嘅。但係其實調翻轉就係啲照顧者咧，因為平時啲藥唔係去食，但係佢當佢需要去利用個即係藥物圖標或者點樣去分藥嘅時候咧，佢發覺藥物圖標係可以幫到佢嘅，起碼佢可以有多個途徑去可以明白啲藥物嘅用處或者係個用法係點樣咯。咁所以我哋覺得，咦呢樣嘢可以繼續推廣落去，所以我哋就繼續做呢樣嘢咯。除咗呢個醫藥通之外啦，都知你係好 focus on self care community care 嘅。咁啱啱嗰 part 其實都係講緊 community care 呢部分啦。咁都拉翻去另一邊先，因為我哋呢幾集都係講緊 mental health 嘅，其實。咁我都見到你都會好着重 self care 嘅，但係我估呢幾年都雖然係多啲人識聽 self care 呢個字啦，但係可唔可以解釋多少少 exactly 咩係 self care 咧？我諗我哋見得到啦，一來香港本身嘅healthcare professional 唔多啦。或者係應該都叫短缺啦。咁好多時候真係好需要嘅時候咧，就真係可能喺醫院裏面嘅 inpatient 嘅咁嘅人照顧啦。但係就算 even inpatient 嘅時候，有陣時都要自己都照顧自己嘅。咁但係好多時候都後生嘅好，或者係老人家都好，都大部分喺社區裏面嘅。咁其實大部分都係一啲叫 community care 或者 self care， 點樣去自己照顧自己。咁我哋見得到喺呢一部分嘅話咧，你要自己照顧自己咧，基本第一樣嘢就係你會唔會有足夠嘅資訊去明白點樣照顧自己啦。咁大家周時會講，喂wealth and health， 即係金錢同健康。喂，金錢嘅話，我相信大家打開手機咧，即係知道，銀行有幾多錢啊？股票有幾多錢啊？買賣會容易啊？原來咁多資訊咧，你可以好容易知得到咧，而幫你去做一啲咧自己嘅理財嘅控制嘅。但係原來健康啊或者 healthcare related 嘅咧，其實我哋香港都好好嘅，有咗 HA Go，但係其實都唔算咁 accessible 咧，俾好多人利用呢啲咁嘅資訊上面嘅嘢咧，去自己照顧自己。同埋就算有嘅資料，佢哋明唔明白呢啲資料去照顧自己咧？其實明白呢樣嘢我哋好緊要啊，因為就算我哋喺香港嘅話咧，唔單止個本身個病人，我覺得佢需要明白啦。就算一啲叫做professional， 即係一啲叫做醫護人員啦，佢都要明白個病人有咩需要咧，咁先至幫到佢做緊呢個 self care。例如可能講緊啱啱過咗去嘅齋戒月咁樣，原來嗰個朋友係需要禁食嘅。咁呢個醫生會唔會可以好啲幫佢俾嘅藥係一日食一次咧？唔係一日食3次飯後食咧？咁你點樣控制咧？咁假如嗰個醫生嗰個 professional 明白一樣嘢假如呢個朋友係需要去禁食嘅，去齋戒月嘅話，咁你令到佢更加 self care 容易啲嘅話，咁你咪可以喺藥物上面嘅，即係俾嗰啲啱嘅藥物佢哋會容易用咯。咁當然啦，個朋友假如佢知道呢樣嘢嘅話，咁佢亦都可以調翻轉同個醫生講，我嚟緊要守齋戒月，咁你俾啲藥我係一日食1次㗎，就唔係一日食3次嘅。咁樣其實當個病人去知道呢樣嘢嘅時候咧，佢識去要求嘅話咧，其實都係 self care 一部分。咁所以咧，我哋會覺得資訊嘅掌握咧，其實對於咧自己去照顧自己係一個重要一步嘅。好似點樣去投資咁樣，原來知多啲資訊嘅話，你可以 make 到一個啱嘅投資嘅 decision。同一樣，你知道一啲你需要知道嘅 healthcare information， 特別個人嘅話咧，就可以做到啱嘅一啲健康嘅計劃啊，健康嘅 planning 咯，你自己。但我都想問，因為我對 science 對醫藥呢啲嘢係真係好唔熟悉啦。因為你頭先都講過，
個病人可以要求嘅。咁如果萬一真係齋隔月啊，咁佢淨係想食一日一次藥嘅，但係醫生係 suppose 真係想一日3次嗰啲，係咪真係可以咁樣同佢要求嘅咧？當然啦，你可以要求，但係可能真係有啲藥唔可以一日食一次嘅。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咁當然啦，咁個病人咪需要繼續食咯。咁因為始終即係阿拉嚟講，都最緊要就係個身體緊要嘛。咁即係你就算你食藥好點都好，咁你係為咗自己身體嘅話，咁其實呢啲叫 so-called 破戒，亦都唔係一個太大嘅問題嘅。咁但係最緊要你識唔識去問咯。咁假如你原來發覺有啲藥係真係可以一日食一次，好似我而家本身有陣時都同個醫生講，我有陣時唔記得食藥喎，你可唔可以俾啲藥咧一日食一次？咁我臨瞓一次過食晒啲高血壓藥啊、降血壓藥啊嗰啲咁樣，咁咪方便咯。我唔需要 lunch time 又要揾個時間又攞翻啲藥，有陣時唔記得帶出街。咁其實呢樣嘢係你講到俾個醫生嘅話咧，其實佢起碼佢明白多少少嘅話咧，佢可以用一啲佢嘅治療嘅方法啊，或者用藥物嘅方法，咁可以去安排得到個用藥嗰方面嘅需要咯，係啊。我記得你有講過咧，之前就係話有啲藥可能本身已經係有啲成分，即係穆斯林係未必可以食㗎。係啊，其實我哋都唔知啊。本身例如我哋做呢樣嘢啦，例如有啲可能啲膠囊嗰啲咧，即係例如可能啲魚油丸啊，有啲膠囊咧，嗰個膠囊好多時候咧都會有豬油嘅成分。係啦，咁呢部分原來你需要知道啦，咁可能會避免用呢一類型嘅可能 supplement 啦嚇，咁或者係有啲已經香港未有嘅，咁但係例如可能馬來西亞咧會有啲咧已經係下拉認證咗嘅一啲藥物嘅話，咁你咪可以食嗰啲藥物咯。咁第二樣嘢就係我都唔知嘅，就係例如打針啦，嗰啲 vaccine 啦，咁 vaccine 咁可能咪打落去咯，但係原來有啲 vaccine 而家開始好犀利，就係可以吸鼻嘅。咁原來個朋友話有啲 vaccine 吸鼻嗰啲咧，可能都會有即係有啲豬嘅成分嘅，咁可能未必會方便嘅。咁呢啲就係可能我哋平時唔為意，因為我哋唔知道嗰樣嘢需要為意。咁但係當你係一個醫生嘅時候，你有知道呢樣嘢嘅時候，亦都知道你有啲咩病人嘅時候，咁你咪可以用唔同嘅方式或者唔同嘅形式去可能傳遞個可能點樣做個 prevention 啊，俾到個病人咁樣咯，係啦。咁所以呢啲係都幾得意㗎，即係對於我哋嚟講，我哋都一路做一路學習。咁但係覺得呢一樣係其實係緊要嘅，因為當你唔知嘅時候，你未必可以用到一個最好嘅方法去照顧個病人。但係假如當你知道方法嘅時候咧，你又幫到佢，又幫到即係佢個病人會更加容易去接受嗰樣嘢嘅話咧，其實係對個病人講長遠嚟講係一個得益嚟咯。但係覺得都幾難嘅，因為可能我講多少少我屋企人嘅 experience 先，因為我喺尼泊爾菲律賓混血兒啦，其實我由細到大咧係屋企人係盡量話唔使去睇醫生就唔好睇啦。咁都係想慳錢啦，但係第二因為都係要用好多時間，咁用完之後係齋俾藥嚟嘅，我哋會覺得。咁大家都知香港醫院係好忙噶嘛，所以都明嘅。但係 at the same time 你真係唔知你攞完之後有咩用咧咁樣死啦！我唔記得咗我想講咩添。唔係，其實你呢樣嘢都帶出一樣嘢，我想補充翻嘅，即係其實當我哋有個 project 啦，係做一啲叫做少數族裔嘅教育工作坊啦。咁我哋其中一樣嘢都會講咧，係咪所有嘢都要睇醫生咧？咁其實有陣時咧，間中嘅傷風感冒啊，或者係可能一啲叫做 minor ailment 小病小痛咧，其實咧而家係可以咧就咁去揾一啲藥房嘅藥劑師咧去配藥俾你就得噶啦。即係可能因為睇一次醫生，即係基本都300-400蚊落樓㗎啦，咁你會覺得，咦，又係攞得個2日藥，其實係咪真係幫到你？其實你假如一啲小病小痛嘅，當然啦，你要知道唔係啲大病啦，或者去到藥劑師去話翻俾你，喂，呢啲大病你要即刻去睇醫生啦，咁你另外一樣嘢。但係基本嘅小病小痛咧，其實可以好多藥劑師咧都可以因你嘅需要咧安排一啲啱你嘅藥，而可能出嚟都可能幾廿蚊嘅嘢，咁已經完成得到呢樣嘢㗎啦。咁所以我覺得所以我哋咪要
講解咯。原來藥劑師其實佢個崗位都可以做到啲小病小痛嘅服務嘅，唔使下下都要去醫生嗰度。咁你就唔需要中文就有個叫諱疾忌醫啦，就係驚嗰啲疾病啊，所以就唔睇醫生。咁其實亦都我哋都覺得嘅，即係唔好令到咧好似醫藥嘅服務咧係咁高不可攀。其實係應該有唔同嘅形式咧，可以令到大家咧可以去 assess 得到嘅。明白得到嘅，咁咪去照顧自己咯。我覺得at the same time，你頭先都講到話，可能會驚咗去睇醫生，你驚咗要食藥咁樣，咁會變咗，尤其是去到 mental health 呢個字，咁會變咗其實瞓個覺就搞掂啦咁樣，但係in the long run 會變咗係已經太遲，你先至去睇醫生咯。咁你覺得係有啲咩方法係可以去教育翻？嗱，我諗 mental health 都會係更加高嘅層次咧，唔單止係我諗少數族裔，就算即係香港人又好，大部分人都覺得，咦呢樣嘢好似個 stigma 咁樣，即係其實唔好想去睇啊，唔好想去講，唔好想去掂咁樣。咁其實第一樣嘢，我諗大家即係 mental health 其實好多個層次嘅，應該即係嗰個例如由最初嘅可能 depression 啦，咁其實我諗大家都一樣嘅，就係你即係 open to all 去傾偈咯，即係去 speak out 或者係 be a listener， 我覺得呢樣嘢係需要嘅。咁呢樣嘢你講出嚟會舒服啲嘅。咁呢個第一樣嘢啦。咁但係當然你話真係好複雜啦，好盛啦，咁始終都係需要去正視一樣嘢嘅，去求醫嘅。咁但係可能有基本嘅就係點樣可以去揾身邊嘅朋友傾偈啊，或者聽下我哋覺得好似同朋友傾緊偈咁樣，然後喺度打啲嘢翻嚟。我相信你兩位都會覆翻佢哋嘅，係啦，一個 virtual friend 俾到你。咁其實係 speak out 咯，我覺得 speak out 其實好緊要嘅呢樣嘢。咁呢個係第一步，去令到自己唔好收埋，去將自己係咁積壓咯。係啊，因為係咁積壓嘅話，其實對於自己嚟講唔係一個解脫咯。其實都對自己又唔健康啦，身邊嘅人亦都唔知道點樣幫到你咯。但係 speak out 嘅話，咁可能你身邊嘅朋友未必係佢係有咁嘅能力或者咁嘅崗位去幫到你，但係佢都可以知得到點樣去同你解説或者去幫你 connect 或者再 refer 又好點都好。咁但係你唔講唔知嘅話咧，大家就可能未必會咁容易察覺得到你有需要嘅話，咁亦都可能覺得你未必話真係需要人唔想人幫嘅話，咁件事會令到更加即係轉翻落個係啦深淵咁樣。我哋講 self care 嗰陣咧，都其實你講嘅 point 係我之前冇諗過嘅，因為我之前會成日覺得 self care 就係你點樣可能安慰自己 kind of 係照顧自己嘅，但係未去到食藥嗰方面咯。所以我其實你聽緊你講嘢嗰陣，我都覺得咦係喎，你知道你有啲咩需要嘅。佢講出嚟，呢個都係真係 self care。係啊，我覺得 self care 係點樣去照顧自己，但係照顧自己嘅時候唔係代表係自己做晒嘢咯。你可以揾其他人朋友，你都係個 self care 一種啫嘛。咁希望啦，希望我覺得啱，亦都大家肯行出呢一步。假如真係覺得咦真係有啲唔舒服喎，好想揾朋友傾偈喎，其實咪咁做咯，唔需要 hesitate 喎。身邊係真係好多朋友喎。即係做咗一啲 research 啦。佢哋係會好驚去同人哋講，首先就係語言問題啦，同埋佢哋會覺得會有個污名化嘅問題喺度，即係我講出嚟我有問題啊咁樣，咁就令到佢哋更加難講出口。係因為我哋之前其實都有啲 training， 佢哋有講過，佢哋根本冇人聽，會肯聽啦，首先肯聽坐低肯聽佢講嘢。我都相信即係唔容易過嘅呢樣嘢，即係特別可能即係覺得咦好多嘢都好慘好成嘅話，都唔想好似咧係咁講俾人聽，好似要人哋去可憐或者係可能要人幫嗰啲咁樣。但係我諗，假如可以嘅話咧。即係其實跳出自己嘅
一個雙雙咧，其實係一個係需要嘅，係唔好覺得係麻煩到人。其實其實身邊其實好多人都係想互相幫大家，呢個第一樣嘢。咁第二樣嘢就係我哋都即係可能都會覺得啊，會唔會好多專業人士啊，好多其他形式去係咪一定要第一時間係會去到揾到專業人士咧？其實可能有其他身邊嘅朋友，或者可能有其他嘅服務又好，或者點都好，其實可能傾完之後傾開個心嘅話，咁其實亦都可能會幫到好多咯。即係我相信就係個 mental health 唔係零去一咯，其實中間仲有好多唔同嘅情況嘅，咁但係始終都要係肯講出嚟咯。咁當然我亦都會問過一啲朋友就係而家即係我都會做一啲 IT related 嘅嘛。咁會唔會用個chatbot 咧，可以同你傾偈啊，去做呢樣嘢啊？咁其實外國係有啲咁嘅嘢，因為都知道大家都會對 electronic 呢樣嘢咧，對電子化呢樣嘢咧，都幾方便嘅。起碼我可以夜晚去 WhatsApp 佢，或者去傾咁樣啦。咁當然呢部分嘅嘢係都會有人開始做緊一啲研究咯。咁但係咪真係好成功，或者係呢一刻一定絕對幫得到咧？就未有一個好清楚嘅一個叫 clinical proof 咯，即係一啲係數據上已經完全出嚟。但係我相信大家都諗緊唔同嘅方法去令到大家會更加肯 speak out 出嚟啦，肯講，即係將自己嘅嘢用文字又好，用可能言語都好去表達出嚟，肯將自己個mental 呢個需要去俾其他人知道咯。我覺得幾得意，因為係嘅，有啲人係真係會覺得唔想麻煩到人。我自己咧，如果有時係心情唔好，或者有啲咩事發生，想傾下，我其實係會 message 咗個朋友先，就問佢你而家情況點啊？如果我有啲 heavy 嘅嘢想講，你 O 唔 OK 啊？咁我覺得佢 OK 咪講咯，佢唔 OK 咁，其實都有其他朋友可以揾嘅。但係有時可能有啲人會 feel 到死啦冇啦，你真係信任嘅人有得咁多㗎咋。咁我覺得嗰個 AI 嗰個 idea 都幾好喎。我都覺得即係起碼始終都會有一個即刻嘅即係 agent 咧，有一樣嘢去答啦。咁但係你問係咪而家一定得冇問題咧？我都唔知不過我都相信係一個可以或者一個可行嘅一個方向去發展咯。因為其實真係都 AI 而家都好多都話可以做到一個叫 identical twins， 即係做一個另外嘅我。咁其實佢好多嘢都已經可以掌握得到嘅。但係佢會唔會例如佢本身佢嘅 empathy 啦，或者佢嗰個會唔會咁細心去留意呢樣嘢咧？佢會唔會根本係即係 AI 樣嘢就係佢唔係你個 friend 嘛？即係可能你平時講呢句説話，肯定有啲嘢喎。你平時唔會咁講嘢喎。咁 AI 未必會知啊嘛。除非你可以同 AI friend 咗好耐啦。咁未必會噶嘛。咁呢一啲就會係同始終係真人真嘅朋友，知道你可能你嘅習慣啊，知道你好多嘢，佢喺你身上，原來有啲嘢係佢平時都肯講，但係今日點解唔肯講咧？但係可能 AI 或者呢啲咁嘅工具未必知，佢冇一個深層次嘅認識嚟去做呢樣嘢咯。係咁唔知，不過我相信就起碼都有個途徑係可以俾大家去，起碼叫做 air out 咯。我覺得可以做嘅嘢就係可能即係有時好多人唔去 seek for help 啦，尤其是如果係專業嘅求助啦，係因為覺得貴咯。即係 let's say 你去到一個地步，覺得我係需要揾個專業人士幫手啦，但係即係無論係 for medical 定係 mental health 上嘅 medical 啦，但係冇錢就冇咯。你有時你即係如果去排下隊，你都要等好耐時間噶嘛。咁由呢個 AI chatbox， 我覺得當然唔可以取代咗個專業人士啦，但係可能係都叫做somewhat一個冇 bias 嘅人
去幫而家我諗大家都努力啦，即係特別而家講緊 AI 咁，其實而家都會去到一個點就係AI 好似乜都做得到，但係 AI 好似咁講啦，AI 會唔會有 responsible 咧？佢係有冇個責任心嘅 AI 咧？或者佢係咪一個好 ethical 嘅 AI 咧？咁其實而家大家都係希望令到個 AI 係可以更加即係會負責任或者 ethical 去答佢嘅嘢啊，或者去點樣去解答一啲困難啊問題嗰啲咁樣咯。咁我相信朝住呢個方向，佢係一個好嘅工具嚟嘅。但係唔係撇除咗你同身邊嘅朋友傾，唔係撇除咗你係真係需要就係揾一啲專業人士咯。咁只不過可能喺真係喺一個好無助嘅期間，又突然間唔好想即係啦，有啲乜嘢嘅話，咁起碼都會有一個工具去支援咯。應該要同啲觀眾腦補下先，因為Chatbot 同 AI 可以係兩樣嘢嚟嘅。Chatbot 本身即係首先啦，AI 而家係未有一個法律制度咧去限制 AI 嘅所有嘢嘅，例如個權限啦，頭先你講到嘅責任呢一樣嘢咧，我哋而家係全世界都未有嘅，即係所有人都可以用 AI 去做任何嘢嘅。咁 Chatbot 咧亦都係可以default 一啲對答嘅。即係嗰個 user 佢輸入咗啲咩，佢就自動去揾翻相關嘅回答嘅。咁 AI 咧，佢有冇放入個 chatbot 嘅功能咧，又係一個新嘅嘢嚟嘅。係啦，咁所以即係 Albert，你可以簡介下你本身呢一個 app 入邊嗰啲功能係乜嘢？好啊。係啦，我哋其實頭先會講解咧，我哋係做緊一啲藥物系統啦。咁好多時候啲病人咧都會周時會 WhatsApp 個藥劑師問我有呢隻藥喎，你哋有冇貨啊？或者就係你哋幾點開啊？我想買呢樣啊，或者呢樣藥我有啲咩唔舒服，用唔用得啊？咁通常呢啲咁嘅情況咧，都係夜媽媽嘅時候咧，藥劑師未必可以咁容易去答，通常都係第二日去答啦。同埋藥劑師亦都喺即係喺一間機構裏面咧，其實可能未必好多嘅。咁所以咧，可能佢哋要等佢哋有時間答咧，都可能等咗大半日咁樣。咁對於你係好想知道呢樣嘢，你先至會 WhatsApp 去問啊，或者去知話，你好想好快知道噶嘛。咁其實我哋個 Chatbot 就係希望做一樣就係一啦，將一啲簡單一啲叫 non-clinical 嘢咧，去分流咗嘅。咁佢就會我哋嘅 Chatbot 就做多少少嘅，佢真係好似而家大家用緊嘅OpenAI 啊，或者係 ChatGPT 嗰類嗰啲咧，佢唔係一啲 pre-built 嘅 procedure 去問嗰啲嘢嘅，佢係 based on你教佢資料，即係所以 GPT 就叫做 General Pre-trained Model 啊嘛，即係佢係點樣去 pre-train 咗。咁我哋就會調翻轉，我哋就將一啲嗰個機構，例如有冇啲藥物嘅資訊啊，有冇邊啲藥佢有冇賣嘢咧，就擺咗個 chatbot 去 pre-train 咗，跟住佢就答咧，就係答翻你個藥劑師或者你嗰間藥房教佢嗰啲資料去答嘅。即係你會唔會問佢點樣去剪指甲啊，或者係點樣去煮餸啊？咁呢啲唔關你冇教佢嘅嘢咧，佢就會唔答噶啦。但係假如你教佢就原來啲嘢假如我飯前食嘅，但我唔記得咗食藥喎，我可唔可以即刻食啊？呢一啲咁嘅問題咧，假如你有教佢嘅話咧，佢就可以答呢啲咁嘅嘢咯。咁所以我哋而家個系統咧就係暫時咧係針對緊喺藥房裏面嘅服務去做嘅。咁我哋就會將藥房嘅資訊啦，就會叫做教咗呢一個咁嘅 AI 啦，跟住佢哋就會答一啲比較叫做 non-clinical 嘢啦。咁假如發覺佢問啲嘢開始好 clinical 嘢喎，可能係咁點解問埋啲精神科藥物嗰啲咧？咁我哋就會將嗰啲嘢咧就會係 route 翻俾個藥劑師，咁等個藥劑師去答。咁起碼就係藥劑師需要解答啲真係佢需要解答嘅嘢，就唔係問幾點開啊，或者係搭咩車嚟啊呢啲咁嘅嘢。咁個藥劑師就可以更加適當咁去照顧翻嗰個需要病人咯。咁我哋而家呢個系統就暫時係以藥房嘅資訊為主嘅。咁因為我哋話俾佢聽，個藥房可以俾啲咩 train 嘛。咁其實嚟緊我哋其實都會做緊一啲可能善終服務啦。因為你諗下善終服務都係可能梗係好唔開心先至會問一啲善終服務啫。例如點樣做一啲喪禮安排啊、click clack 嗰啲咁樣。咁我哋其實都開始將呢樣嘢咧擺落個 chatbot 去做 train 嘅。咁假如真係夜媽媽我想問原來去安排一個喪禮係大約幾多錢啊？或者係原來去可能點樣出張死亡證嘅話，咁你都係問佢咪可以答翻嚟呢啲。咁我哋就做緊呢一類型嘅嘢去做咯。咁
可能我哋嚟緊會做多啲嘢，例如可能關於照顧者啊或者其他嘢。咁有個好處就係咧，呢個 chatbot 咧，咁佢哋係當然你問中文出中文啦，問英文出英文啦，你問尼泊爾文佢都出到尼泊爾文嘅喎。咁當然啦，可能要揾你去問下，啱唔啱啦？睇下啱唔啱，有冇幫唔到睇錯字？我呢度，我呢個幫唔到。係啦，香港頭先會講一樣嘢，就係香港嘅好多資訊上面咧，其實唔係咁 accessible，所以我哋先會有藥物同標，就希望將語言嗰方面嘅隔膜去即係減低啦。咁其實我哋其中一個做呢個 chatbot 原因都係我哋好想將咧一啲有嘅資訊咧，可以利用一啲科技咧，去令到一啲語言嘅隔膜去減低。例如我哋真係可能頭先我講緊，例如真係需要可能點樣去安排個死亡證嘅，假如真係用印尼文答嘅，咪出翻印尼文出嚟咯。咁當然啦，可能有啲嘢我諗我哋要 fine tune 啦，但係起碼個基本上嘅邏輯啊，基本上嘅資料去答得到呢樣嘢，我覺得好緊要咯，係。但係到而家為止，總共係可以出到幾多種語言？其實個語言佢就唔係好規限，因為都係用緊 Google 嘅 translation 去做。咁你平時我哋都周時用 Google translation 去做好多嘢啦。咁佢大部分嘅語言都可以 translate 到，但係當然有啲好特別嘅用字咧，佢未必會咁容易 translate 得到嘅。例如可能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平安藥啊？平安藥就係因為我要去旅行，我要買一啲藥包，跟住有嗰啲平安藥啦。喂，但係平安藥英文叫 safety medicine 冇嘅喎，咁係叫 travel medicine 啊或者 travel package 咁樣咯。即係你係需要用一啲好似 dictionary 嘅嘢，你要教佢呢樣嘢咯。咁當然啦，原來呢樣嘢擺落尼泊爾文可能第二個 terms 喎，唔知咁你所以有啲字你要教佢嘅，咁佢先至會明白咯。咁但係你例如 general 就係例如可能好一啲基本嘅資訊嘅，例如真係當出死亡證係需要幾耐嘅話咧，咁其實佢哋應該個系統可以 translate 得到啊，或者係解答得到咯。但係除咗一啲好professional 嘅 terms 或者好啲 specific 嘅 slang 咧，係解決唔到嘅。即係可能即係用廣東話嗰啲好多古怪語言啦，係啦。或者係咪護士醫生都會自己有啲 terms？咁嗰啲就另外嘅嗰啲 medical terms 但係假如平時用語嗰啲，咁可能個 LLM 系統未必咁叻去做到呢樣嘢咯嚇。但係咁我就諗緊啦，因為我屋企人其實佢哋會好 hesitate 去用手機咁樣，即係會覺得唔識用啊，即係點都唔肯學嗰啲嘅。咁我哋可以其實點樣去 push 佢哋去真係嘗試去利用呢個 app 科技呢樣嘢啊？唔係嗱，我哋都知道咧，去用科技係有一定嘅門檻嘅嘢。咁所以咧，我哋其實點解會用 chatbot 呢樣嘢係一個希望比較超低門檻嘅嘢啫。即係例如好似我爸爸咁樣80幾歲咁樣，佢都不斷用 WhatsApp send 啲長輩圖俾我㗎，跟住我又 send 翻啲女相俾佢啊咁樣。咁其實我哋已經用一個最簡單嘅 chat，即係 WhatsApp 去做溝通，咁佢唔需要重新去學嗰個 app 嘅。咁喺呢個咁嘅層面之下咧，我哋以一個叫做user experience 啦，或者佢已經集中咗，佢已經明知道原來撳嗰個掣可以講嘢錄音，或者係撳嗰個掣就 send 相嘅，我唔使去重新教佢，反而調翻轉我要 download 個 app 咧，又要教佢 download 個 app 啦，點樣做啦？咁門檻係高啲嘅嚇，咁所以我哋基本咧就係希望用翻現有嘅 app 嘅工具啦，可以解決得到啦。咁當然即係 WhatsApp 未必可以解決晒所有問題 ，chatbot 未必咁我可能就需要有個 app 啦。好似我哋有個 app 就係可以將個藥包影低咗相，然後就變咗做唔同嘅資訊語言啦，跟住幫佢做一個 medication 嘅management，即係話翻俾你睇你幾時食藥嗰啲咁樣。咁呢部分咧，我哋都暫時都覺得係用個 app 咧係比較容易去管理嘅資訊嘅。咁當然我哋做嘅時候都盡可能令到個 app 係一啲比較簡單嘅 design 啦。即係我唔知大家會最常用係咩 app 啊？而家我係 IG 咯。IG 你咧？PayMe 啊，或者如果係付款係 PayMe 咯，但係如果社交媒體我都係用 IG 或者 Threads 咯。係啦，咁其實我哋咧做我哋 app 咧，好多時候咧都會參照翻咧大家常用嘅 app 去 design，因為例如你嗰啲 icon 咧係差唔多 icon，例如我唔知你見唔見到，例如 PayMe 啦、Alipay 啦，所有俾錢嗰啲咧，就算 Mox 嗰啲咧，佢中間咧
係中間個粒嘢喺嗰度嘅，係啊大啲嘅有顏色嘅。咁其實咧，我哋個 design 一樣嘅，都係將咧嗰粒常用嘅嘢咧就擺喺中間啦，然後你要撳落去就係你常用嘅 function。咁我哋就將呢啲大家已經習以用嘅即係技術啦，或者係用嘅方法咧，都會融入咗喺度啦。等佢起碼原來咁多 app， 起碼呢個 app 中間嗰粒綠色嘢嘅或者黃色嘢嘅，應該係最多 function 係就撳咗落去先咯。咁我哋就希望將佢個學習嘅門檻減到最低咯。咁另外第二樣嘢就係唔想去入咁多嘢咯。通常就係點解啲人唔中意用 WhatsApp 就係影相 send 講嘢 send。咁其實我哋都係做一樣嘢，就係佢可以好多嘢影相認，跟住 save。跟住就係可能有啲嘢去發聲 confirm， 即係我哋希望用到呢一啲咁嘅形式去令到嗰個用家係唔需要學好多嘢就用得到咯。佢最後都係想令到個資訊更容易去接觸得到個受眾。咁可能第時會變咗做個 podcast 都得㗎，個 podcast 提人點樣食藥啊，個 podcast 去咩？可能用你把聲去提人食藥都得㗎。係啊，呢啲錄音啊、配音，而家我哋可以 clone 自己把聲落去啊。係啊，有時講錯咁多句，但唔係喎，我 clone 到自己把聲，知道你咩講，然後又啤翻嗰條想講嘅 script 落去，跟住講出嚟，哇，正啊，唔需要錄咁多次嘅。係啊，我試過啊。我試過 clone 人哋把聲做課程，係啦，跟住 clone 完之後，直情可以幫佢轉語言添。係啊。本身佢係錄咗中文嘅，咁就攞咗中文把聲，但係我都有叫即係佢都有用翻英文 clone 即係錄一次，跟住俾佢 clone 俾個 AI。咁 clone 完之後咧，我連 accent 個口音都可以改咯。咁犀利啊！係咯，所以你會覺得就係其實假如你諗下啦，假如你把聲出嚟嘅話，係你把聲去提你屋企老人家去食藥嘅，咁親切感，即刻唔聽啊！即刻唔聽啊！咁啊揾個一定會聽嗰啲咯，係啦。但係我有諗緊，會唔會有時係睇翻啲字，會唔會係好 medical term 咧？因為有時可能如果同啲病人解釋翻啦，真係當平時講嘢咁樣噶嘛。但係有時可能如果真係問完個問題，咁個 chatbot 彈翻出嚟，會唔會係真係似翻一個chatbot 都幾犀利喎！而家咧個 chatbot 咧，你可以咧話俾佢聽，你係個 chatbot，你係一個乜嘢嘅態度嘅？你係以一個 professional tone 去答啊，定係一個 casual 嘅 tone 去答咧？佢可以其實你係俾個場景去話俾佢聽，你一個藥劑師嘅 AI 助手，你用一個咧友善嘅語氣去答嘅，你盡可能咧就可以跟進問題，但係唔好問多過一條。即係你其實好似教一個小朋友咁樣，話俾你聽，你係乜嘢？好似按摩個唔係催眠一個人咁樣，你係乜嘢？你係乜嘢？跟住咧佢就會咧就可以跟住嚟答啊！而家個 prompt 就係啲咁嘅類型咯，犀利到。其實你都可以嘅，你自己可以咧喺而家啲Claude 啊或者係 Perplexity 咧，你打齊晒咧，你係乜嘢嘅represent 係啲咩啦？你係做咗啲咩啦？跟住叫佢寫咧，佢其實可以真係做到一個都幾接近你想佢嗰個回答嘅都。即係佢而家係每個 user 佢自己 download 咗個 app 咧，佢係會個別 train 佢啊，定係佢用咩 tone 就你？咁我哋個 chatbot 就冇咁叻嘅，我哋個 chatbot 就係 by default 去 set 咗，我哋係以一個藥劑師，以一個比較友善嘅、比較專業嘅，咁係啦，咁始終佢都係代表個機構，佢又唔可以俾佢 personalize，又唔可以俾佢 personalize去答嘅。但係其實好似頭先啦，你都講你有陣時都會用 AI， 其實你都覺得其實有好多嘢係可以令到一啲self-care 又好，資訊上嘅嘢咧，係多咗一個工具去幫手咯。因為你經過 COVID 之後咧，其實大家都 change 咗。係啦，原本冇手機嘅都會有手機，原本唔識撳點樣掃 QR code，識用 QR code。咁你假如可以有啲功能嘅話，其實唔好複雜過嗰個 app 太多嘅話，其實佢哋都有個基本掌握嘅，起碼佢都唔會驚拎住部機驚咯。有時你我唔知你記唔記得？Covid 最初要 download app 啲人會驚㗎，驚撳錯掣啊，驚 delete 咗啊，驚冇咗啲嘢。咁而家起碼佢哋個個都一定有部手機先啦。我哋講緊例如可能 young 60-70歲嗰啲，其實佢都係啱啱退咗休10幾年啫嘛。其實佢哋都本身已經都用手機㗎。
嚇係真係講緊係90歲嗰啲可能就真係唔用啊或者少用嗰啲咯。但係你講緊70歲嗰啲，其實我相信肯定好熟啦。睇股票仲睇快過你可能。係啊，呢個我有見過。係咯，你大利是機啊，或者睇股票仲叻過你添可能。好，我有少少即係 technical 嘅嘢想問下。而家個 database 咧，即係你個 app 嘅 database 係喺邊度嚟嘅？嗱，因為我哋本身個 database 咧，因為我哋擺緊一啲叫做健康資訊咧，根據法例咧，呢所有健康嘅資訊啊、個人嘅資訊咧，一定會擺翻喺香港。咁即係當然大家都會擔心，喂，你啲資訊會變咧？就係你話Albert 擺喺我 office。我自己都信唔過自己 office 會俾人偷啦，咁多數我哋都會擺翻喺 cloud 嘅，都係例如大家會用開嗰啲 Google 啊、Amazon 啊，即係 Microsoft 嗰啲，即係嗰啲比較叫做 top tier 嘅 cloud vendor 去做嘢咯。咁嗰啲就起碼你對於佢哋嘅 security 有一定嘅信心啦。例如起碼佢哋即係應該冇咁容易俾人 hack 啩，就算佢俾人 hack。你都話我已經用到最好嘅咯喎，唔係我唔俾錢喎，咁即係呢方面我哋會做足，就係會用一啲叫做即係 first tier 嘅 cloud provider 去提供服務咯，係啊。咁另外就係本身你去嗰啲 data 係拎去 train 你嘅 chatbot 或者係大 default 一啲問答咧，嗰啲係本身係你哋已經有一個專業人士去做呢樣嘢啊，定係？我哋咧其實頭先講咧，我哋會有第一個客戶咧，或者係我哋嘅 co-create 嘅 partner 啦，叫 Health in Action 啦。咁佢喺過去嗰幾年咧，特別喺疫情嘅時候咧，佢哋都會有好多病人會問呢啲咁嘅paracetamol啊，可唔可以食幾多粒啊，或者點樣咁樣？其實佢哋儲咗3年嘅 conversation 㗎啦。咁我哋就再將呢3年嘅 conversation 咧，咁佢哋整理完之後咧，我哋就擺落個系統嗰度 train 咯。而家呢個 chatbot 究竟你覺得已經100% 已經完善去答一啲 user 嘅問題啊？定係你覺得仲有？我諗我哋仲有一啲空間咧係需要去 improve 嘅，特別有幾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本身嗰個語言咧，廣東話係比較複雜嘅，係唔容易去理解。我哋試過用英文答呢啲係準好多嘅，用廣東話啊或者係用中文加英文去問咧，其實係比較複雜少少，因為咧佢其實個系統去理解你句説話咧係一個叫做 intention， 你有咩意圖或者有咩本意。咁你英文咧其實咧你去揾個 intention 咧會容易，因為你有 subject word 啊、object 啊嗰啲咁樣，你其實有個 syntax 所以嘅。廣東話你有陣時撈埋啊嘛，你乜嘢叫做主語，乜嘢叫做副語，乜嘢叫做動詞咁樣撈埋，你其實好難喺個 syntax 嗰度咧知道你個 intention 係咩。咁呢個係個語言嘅難度嚟嘅。第二樣嘢就係我哋本身其實所有嘅呢啲叫做大模型啦，咁其實佢係一個估計嘅一個即係估算嘅 model 嘅，咁佢估出嚟就係我估你下一個字係啲咩，然後估個答案出嚟嘅。始終你假如你自己試啊，例如按 ChatGPT 咧，你同一條問題咧問一次，跟住下次再叫 regen 咧，個答案係完全唔一樣嘅。係例如幅相都係啦，例如 J 幅相會唔同嘅。咁其中佢會 regen 啲嘢，咁但係點樣令到個 regen 出嚟嘅嘢咧係會都係 related 咧，呢樣嘢係緊要嘅。咁佢點樣去 control 呢樣嘢，同埋就係點樣去令，頭先我哋會講啦，佢答出嚟嘅嘢咧係唔會有 bias，即係會 responsible。即係其實頭先咁講而家冇法例去管嘅。咁但係其實喺歐洲好多地方咧開始會有一個 WHO 啦，即係 World Health Organization，佢哋都會出咗一啲叫做 guideline 嘅，即係佢會將例如你個系統咧，假如我將個人物係有一個白人變咗做個黑人，或者變咗做中國人，佢出嚟嘅答案係咪一樣？係啦。咁我將男性同女性 fill in 入去嘅話，係咪會一樣？咁其實呢一啲係其中一樣嘢去 test 你拜個 substitution of 嗰樣嘢嘅話咧，會唔會因為種族有 bias 啦，或者有其他有 bias 啦，或者可能你唔單止係race 可能擺埋可能個 nationality 擺落去嘅，你都可以試。呢度第一樣嘢 testing 啦。第二樣嘢就係你本身你會再 test 就係關於一啲佢嘅佢答嘅嘢咧係答個底線去到邊咯，即係佢會係乜嘢都會作啊，定係佢會覺得唔答就唔答，去 make sure 佢答出嚟嘅嘢咧係咪一個 responsible。佢答得到嘅話，我哋咪俾佢出街咯。假如答唔到嘅話咧，
佢就會當嗰句説話咧係唔會出街，就會 hold 住咗，就俾個藥劑師，等個藥劑師睇完之後咧 OK 啊先放個答案，或者唔 OK 嘅就等個藥劑師再打翻個答案咯。咁呢個就我哋嘅系統嘅操作嘅。咁第三樣嘢我哋特登加咗落去就係而家你同個 chatbot 做完之後，你都唔知嗰樣嘢滿唔滿意噶嘛。咁我哋特登喺個系統裏面咧就會問下，即係好似你睇完呢場戲啊，或者係可能去完 workshop 啊，都會問你有啲即係你滿唔滿意？咁我哋會俾佢答滿唔滿意嘅。咁我哋會將呢樣嘢累積翻就係，原來系統裏面有大部分90% 係用 AI 答嘅，而佢嘅滿意程度係90%，咁咪好咯。原來哇唔係嘅，個90% 係 AI 答，但係滿意程度係得10%嘅，咁咪好有問題咯。我哋而家睇出嚟嘅 quality，會唔會係一啲答案係 reasonable 啦？第二樣嘢我哋會睇翻 user 嘅 feedback 係咪一個 positive 嘅 feedback 咯。原來嗰啲 feedback 可以改善啦，定係唔可以改善，定係我哋可以 learn from 即係啲藥劑師嘅答案，然後再 train up 去嗰個系統咧。咁所以都好多嘢我哋一路做一路學嘅，因為 AI 其實一啲好新嘅，咁講緊每幾個禮拜、每一個禮拜，你問下 Siron 啦，佢個禮拜都會出啲唔同嘅嘢出嚟，係啦。咁你會見到其實係無止境嘅。咁但係我哋都會希望喺呢一個空間裏面咧，去令到我哋可以加強一個工具咧，特別放喺我哋嘅層面裏面咧，令到一啲病人又好，需要用藥嘅人都好咧，可以更加容易去 access 到佢哋需要嘅 information 咯。即係因為我哋做呢啲比較有 healthcare 嘅 IT 嘅話，其實都會攞個平衡嘅。即係我哋知道點樣去 efficiency 係緊要嘅，但係我諗我哋個 safety 係擺喺rules number one 咯。不論你 mental 又好點都好，你冇唔通有個人問你，喂，我有啲嘢好 depression， 唔通你第二句説話就話你買安眠藥咩？咁唔得噶嘛，呢啲咁嘅嘢。我想補翻少少 background information。你而家公司嘅團隊而家大概有幾多個人？我哋團隊有6個人咯，係啦。咁最主要就有3個係做 IT 啦，咁另外有2個做 project manager 嘅。一個就專係做一啲 marketing 嘅同事咯。咁除咗即係呢個叫固定班底啦，咁我哋亦都好多 intern 嘅。我哋啱啱今日先至嚟咗個新嘅 intern， 佢係讀藥劑嘅。咁其中好特別嘅有社工嘅，所以醫社合一啦，係啦，跟住加埋 IT 啦，咁所以都幾 interesting 嘅都。但我知道你本身都係有 IT background。係嘅，我本身自己係讀好多年前啦，要個重複3次啦。我係讀 compute 嘅，係啦，我 first degree 係讀 compute 嘅。咁我第一份工咧，其實去咗一間電腦公司，叫 IBM 嗰度咧，做 healthcare solution 嘅。咁嗰陣時我就係幫即係例如醫管局去做一啲系統嗰類嗰啲咁嘅嘢。咁所以嗰陣時已經有個咁嘅興趣，將一啲 IT 係擺落 healthcare 嘅嗰度噶啦嚇。即係 technology 呢樣嘢唔係淨係擺喺 finance 唔係擺喺咩？咁擺落，我覺得有意義嘅一啲範疇裏面。雖然我唔係直接第一個去照顧病人嗰個，但係假如我原來嗰個系統可以幫到個醫護人員去照顧病人做得更加好嘅，個病人好得更加快嘅，咁我都覺得呢啲 technology 咪即係我覺得係 proud of 咯，用得其所咯。所以你本身已經好熟悉呢一個行業嘅，就係因為你開頭都幾有興趣嘅本身係啦。咁同埋因為屋企人都好多係做醫學嘅，咁所以就好多時候你好多嘢都唔知噶嘛，咁咪問下舅父喂點樣做㗎，或者阿姨點樣做啊？咁所以我講過我姨係個退休藥劑師嘛，咁我舅父係個醫生喎，咁屋企總共有2個醫生、2個護士同2個藥劑師咯。咁咪所以我啲 IT 人咪幫佢哋去係啦，解決所有啲佢哋嘅問題咯，係啊。跟住咧，我想問咧個名咧，好似另外政府有個 app 嘅喎。係啊，其實所以就係政府個叫做醫健通，係啦，我哋食咗個字叫醫藥通咯，係啦，咁係嘅，係真係係啦，中文咯。直接競爭對手嚟。唔係競爭，我哋純粹做藥物啫嘛，係啦。咁但係中文就一定係英文就係 pharm care 嘅，即係代表去容易去明白啦，係 pharmacy 嘅 care 嘅一個咁嘅系統咯。希望你個 app 咧
越嚟越多功能啦，跟住多謝你哋。我諗我哋希望我哋嚟緊，例如我哋做嘅 chatbot 啦，或者我哋所有嘅可能希望嚟緊多啲藥房用我哋系統，希望啲病人真係第時落到社區咧，可以同個藥劑師我需要想印一啲咧有pictogram 嘅label 嘅話咧，佢可以幫佢印得到。咁大家就好似咧學識多個emoji 啊，或者學識多一個pictogram 咁樣咧，令到大家去用藥佢會更加清楚咯。就好似大家去洗衫咁樣，都有啲公仔代表話俾咧，一度燙衫定2度燙衫啊。咁呢一樣嘢，同埋我哋好着數就係我哋做嗰個 pictogram 咧係以Creative Commons Creative Commons 係完全開源嘅，就好似大家而家講緊嘅 open source 咁樣咧。咁但係喺 design 嗰方面就係 Creative Commons，我哋完全開源嘅。咁但係歡迎唔同人咧去一齊去創作嘅。唯一一樣嘢咧就係佢唔好改個公仔佢可以用嚟中意做件衫又得，做袖口鈕又得，點都得。費事啦，因為我哋原來用隻雞係代表朝頭早嘅，你係變咗做隻鴨嘅話，咁咪啲人咪記錯咗咯咁所以我哋就係唔 prefer 去改任何一啲設計上嘅嘢嘅，但係佢歡迎佢係利用我哋啲公仔啊，或者利用啲 pictogram 咧喺non-commercial 又好 commercial 都好啦，都可以歡迎佢哋去用咯。咁呢樣嘢仲要唔單止係香港嘅，假如你喺而家聽緊喺尼泊爾嘅，喺菲律賓嘅，都歡迎你哋，因為其實即係公仔呢個係一個國際語言咯。係全球通用嘅。係啦，open source 啦，同埋我哋好co-create 呢樣嘢，我諗係我哋做社創係希望做到嘅，就係我哋唔係淨係想自己去一齊去改變咯。我諗大家你哋去做呢個 podcast， 希望多啲人一齊去改變咯。大家喺用藥上面一個accessibility 嘅 education 又好 information 都好。最後一條問題 wrap up。你有冇啲嘢想同啲而家 struggle 緊自己嘅健康嘅人士，無論係咩類型嘅健康嘅人士，你有啲咩想同佢講翻呢？我諗第一樣嘢啦，大家都好叻嘅，其實即係但係好叻唔係代表咧你唔可以或者唔需要去揾人幫手咯其實相信自己係好嘅，但亦都相信身邊嘅朋友，其實大家都會可以幫到你嘅。咁我覺得假如可以行咗呢一步咧，咁你喺個心情上啦，或者喺其他各方面咧，你可以唔需要一個人去面對一件事咧，個人我諗會係開心啲同埋正面啲咯。好，多謝 Albert 同埋多謝你哋啊，多謝你哋邀請啊。希望啲聽眾都多多支持醫藥通啦 ，PHARMCARE。多謝晒，拜拜。拜拜。